今次去一個淨係孭背囊嘅2日2夜快閃之旅啊，咁嗰個目的地呢，就係越南嘅峴港。我哋趁住重陽節嘅嗰個假期呢，喺星期4放工之後呢，就出發，然後玩2日，喺星期6呢，就搭夜機返香港。咁適逢呢段時間機場呢，就做緊城寨嘅展覽，咁所以呢，上機之前呢，都睇影咗陣相。唔使2個鐘嘅機程呢，就會由香港去到峴港噶啦。我哋住嘅呢間酒店呢，同機場呢，只係距離大約20分鐘嘅車程，仲要我哋呢個 all inclusive 嘅 package 呢，係包埋來回嘅機場接送，咁所以呢，一落咗機之後呢，就已經有個司機呢喺度等緊我哋，咁所以落咗機之後都好快嚟到酒店。喺度都俾大家睇下夜晚喺酒店望到出去嘅夜景啦。check in 咗之後呢，就會有酒店嘅職員親自帶我哋去我哋嘅房。帶大家嚟個 room tour 啦，咁其實入到嚟呢，都會見到我哋呢間雙人房呢個空間都幾闊落嘅，沖涼嘅地方都幾大，咁同個廁所呢，就係做到乾濕分離，咁亦都有提供一啲基本嘅梳洗用品。我哋總共會住2晚，咁第1晚呢都只不過係落咗夜機之後呢瞓一瞓，咁所以呢就冇買到 service。而去到第2個 booking 呢，我哋就買咗 all inclusive 嘅 package。除咗之前呢基本嘅包早餐啊，同埋呢酒店設施，例如係溫泉啊、泳池之外呢，仲會包埋個 mini bar 啦，有免費嘅60分鐘 spa 啦，同埋一開頭所講嘅來回機場接送嘅。嚟到第2朝嘅自助早餐啊，咁都影俾大家睇下呢餐廳嘅環境係點樣啦。咁不過呢度呢，始終都係啲鄉郊地方啲嘅，咁所以呢，其實都係會有啲烏蠅，都有見過呢係有啲烏蠅呢會喺一啲食物上面，咁所以呢，我就冇攞好多係外露嘅食物，咁反而係呢啲呢冚埋咗嘅熱食呢，我就攞得比較多啲啦。咁都見到會有一啲西式嘅食物啦。亦都有啲中式嘅，例如係呢啲炒飯啦，或者呢係一啲燒賣。當中其實仲有一個櫃位呢，係可以叫廚師即刻整一啲食物嘅，咁就例如有雞肉粉啊、牛肉粉同埋一啲嘅煎蛋。個粉我真心覺得係全個早餐入面最好食嘅嘢，咁果然嚟到越南都真係要嗌返個粉。我哋揀咗坐室外，咁就可以一路望住個景一路食早餐啦。琴晚嚟到酒店嘅時候都夜啊，咁不如呢，就帶大家睇下呢朝早嘅時候嘅酒店係點噶啦。呢條路沿途側邊呢都擺滿咗樹，咁都好有一種清幽去度假嘅感覺。再行入嚟呢，就會聽到有啲流水聲，咁呢度就係做 SPA 嘅地方啦。然後就係酒店嘅大堂，我哋琴晚 check in 嘅地方啦。右邊就係個泳池，咁就算呢唔想落水嘅朋友呢，都可以瞓喺嗰啲吊床上面睇風景。瞓喺張吊床上面，然後有啲風呢微微咁樣吹過呢，其實都幾舒服。酒店嘅設施仲有一個細細嘅 gym，咁沿途呢亦都有唔同嘅 villa。
不過 villa 嘅價錢呢就貴啲，而我哋訂嘅呢就唔係 villa。行下呢，亦都返到我哋間房啦。我哋間房呢，其實仲有一個露台仔嘅，咁左邊呢都會望到條小溪。不過我哋都比較遲 book 啊，咁就只可以分配到地下嘅房。個景同埋個露台呢都唔係話特別靚，咁所以呢，我哋都冇點樣出個露台。翻入房啦，咁其實呢，房入面都有幾張卡係講緊個溫泉啦，亦都有講呢有啲咩 SPA 可以做，咁亦都有講埋價錢。而我哋嘅 package 呢係包一個60分鐘嘅 SPA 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揀咗一個30分鐘嘅 dry head massage 啦，再加一個30分鐘嘅腳部 massage。仲有一張卡呢係講埋去浸溫泉嘅時候呢有啲咩程序。我哋嘅 package 除咗包一個60分鐘嘅 SPA 之外呢，仲包一個5分鐘嘅肩頸 quick massage。咁我哋而家就入去浸溫泉同埋做 SPA 啦。咁不過浸溫泉嘅地方呢，就唔係咁方便影俾大家睇啦。浸咗大約20分鐘嘅溫泉同埋焗埋桑拿之後呢，咁就出嚟唞一唞啦。唞一唞之後呢，就再入去做 massage。呢度嘅職員已經斟咗杯粵式嘅綠茶俾我哋，同埋呢度呢都有一啲嘅椰子脆片零食。個椰子脆片呢唔係太甜，都幾好食。都講下按摩之後嘅感覺啦。總括嚟講呢，成個過程都覺得係好舒服嘅。第一呢，就係喺香港呢，我比較少係接受頭皮嘅按摩啦。第二就係呢，佢唔係死按落去嘅，個力度係啱啱好嘅。浸晒溫泉做晒 treatment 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去醫肚啦。見到餐廳嘅 menu 呢，都會有唔同嘅菜式啦，有粵式、泰式、日式、韓式，亦都有啲西式嘅食物。因為我哋個 package 呢係包晒無限嘅食物供應啊，咁所以呢，基本上呢個 menu 入面嘅全部食物呢，我哋都係可以任叫，唔使睇價錢嘅。飲品方面呢，除咗係打咗星嘅酒之外呢，其他飲品呢都係 package 已經包咗嘅，唔使再額外俾錢。食物嘅質素呢，我覺得就中規中矩啦，未去到話好驚豔嘅好好味。不過我覺得以免費嘅放題式任嗌嚟講呢，個性價比係幾高嘅。特別想講下呢杯粵式綠茶，咁就同我哋一般飲開嘅綠茶有啲唔同，佢係帶少少班蘭味，帶啲微甜，都幾特別。返去房啦。咁之前職員呢都有同我哋講呢，我哋嘅 package 呢係包埋可以任飲房入面嘅嘢飲嘅。咁呢就話都已經幫我哋添置翻雪櫃嘅嘢飲啦，咁仲送多咗支紅酒俾我哋。我哋大約5點零鐘離開酒店，咁經歷咗大約45分鐘嘅車程之後呢，就由燕港去到會安啦。我哋特登揀晏少少嚟呢，就睇下呢個咁出名嘅會安夜景。沿途都經過一啲專俾人打卡影相嘅燈籠背景，咁當然係要收錢噶啦。至於行呢啲夜市攤檔嘅時候呢，記住注意自己嘅財物，因為呢度都始終人多。咁同埋買嘢嘅時候呢，記住要殺下價。仲有就係呢，越南盾係有好多個零頭嘅，咁記住買完嘢之後呢，係見到找啱錢、找啱零頭之後呢，先好走。因為我就係俾個店販呢疑似忙中趁亂咁樣呢，找少咗成個零頭俾我。咁不過好彩嘅係呢，就係之後都發現到，然後翻去攞翻啲錢。咁講翻啲開心嘢啦，咁嚟到會安呢，唔少得嘅就係搭下呢度嘅船同埋放水燈。注意船飛同埋個水燈呢係個別分開買嘅。會安古鎮喺1999年被列入為世界文化遺產。搭住呢隻船望住沿岸嘅景色呢，都覺得好 chill，同埋個感覺都幾浪漫。到我放水燈啦。
然後望住我放嘅嗰個水燈呢，慢慢咁飄走。我哋搭船嗰日呢，其實係落住毛毛雨嘅，咁船家呢都加咗個縫喺個船上面，咁所以如果大家嚟搭船嘅嗰一日呢，咁啱係落住雨嘅話呢，都唔使驚會搭唔到船。上岸之後呢，發現呢度有一個燈籠陣，都係一個幾唔錯嘅打卡位。又係差唔多時間醫肚啦，咁喺我哋揾緊餐廳嘅同時呢，就俾呢間餐廳嘅歌聲呢吸引咗過嚟啦。入到嚟之後就發現原來呢間餐廳係攞過獎嘅。入到餐廳坐樓上嘅露天座位呢，更加可以望埋成個會安嘅河景添。咁我哋就喺聽住歌望住夜景嘅情況下呢，就食咗今餐嘅越南菜啦。而我自己最中意嘅呢，就係呢味帶住酸酸甜甜嘅汁嘅煎膠魚飯啦。咁樣切西瓜法呢，我都係第一次見，咁不過咁樣食法呢，又真係容易食好多。去到第二日，我哋就去咗巴拿山太陽世界啦。同琴晚去會安差唔多啦。巴拿山同燕港距離嘅車程呢，都係大約9個字左右。巴拿山太陽世界其實就係一個主題公園嚟嘅。咁我哋呢，就事前喺 Klook 嗰度已經買咗飛噶啦。巴拿山太陽世界其實都好大，咁因為呢，佢係位於一個山頭嗰度啦，咁所以呢，都需要搭纜車先可以上到山，咁而當中呢，亦都有唔同嘅纜車路線。而喺我哋排緊隊上去搭纜車嘅時候呢，工作人員呢都派咗每人一張飛，可以俾我哋呢上去免費攞2杯嘅啤酒嘅。終於排到我哋可以上纜車啦！呢度最長嘅纜車路線呢係總長5801 km， 佢曾經係世界最長嘅纜車系統。咁不過呢個紀錄呢之後就俾富國島嘅纜車打破咗。咁另外呢，佢亦都曾經係世界起落點海拔落差最大嘅纜車系統。一落咗纜車之後呢，就到咗法國村啦。咁但係上到嚟咁高嘅地方呢，個溫差都真係幾大，都跌咗幾度，都真係要着返件衫。今次嚟燕港嘅時間都唔係好多啊，都冇乜機會可以食到好地道嘅粵式法包。咁呢，所以呢，就算係喺主題樂園入面嘅法包呢，我哋都照食啦。法包嘅餡方面呢，我自己就嗌咗個燒雞加芝士。嗰個粉紅色嘅醬呢，食落就似係千島醬嘅味道。咁其實都整得幾好味嘅，尤其是嗰個法包呢，都看得幾脆。除咗係法包之外呢，周圍都仲有其他嘅美食車。咁朋友呢，就買咗一條串燒，咁就一路食一路睇表演。頭先排隊上纜車嘅時候呢，咪攞咗張免費嘅啤酒飛嘅。咁我哋呢，而家就嚟呢度呢，去攞啤酒飲啦。呢度係當你俾完飛之後呢，就即倒2杯嘅啤酒俾你飲嘅。細細杯250毫升，一杯白啤，一杯黑啤。之後我哋搭咗個稍為短啲路程嘅纜車之後呢，就嚟到黃金佛手橋啦。如果天氣好啲，配襯埋個太陽光嘅話呢，就真係會見到成條橋金光閃閃咁樣。黃金佛手橋喺18年嘅6月開放，佢係巴拿山呢度嘅地標之一，係喺海拔超過1400公尺嘅山林上面起成嘅。
俾大家近距離啲咁睇下托住條橋嗰隻手嘅手指啦。不過條橋上面就真係好多人，咁所以如果大家呢想同條橋打卡影相嘅話呢，都可以介紹大家呢行到條橋嘅最盡頭呢，呢度有一個小位置可以同條橋影到相嘅。愛情花園呢度又係另一個地方可以俾大家行下影下相。都差唔多3點幾4點啦，都係時候呢要返返燕港啦。咁我哋呢先搭咗一程列車之後呢，再搭多程纜車落山。返去燕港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樂天即管睇下呢會唔會都買到少少手信返香港啦。呢間樂天好大，係有成5層咁多。買嘢之前呢，我哋就喺地下嘅 Highlands Coffee 嗰度呢飲咖啡先。咁始終呢嚟到越南呢都要飲返杯越南嘅咖啡㗎嘛。咁 Highlands Coffee 呢就係越南嘅一間連鎖嘅咖啡店。咁呢度嘅一杯咖啡呢，計返港紙都只不過係15蚊一杯，都好平。飲完咖啡就去買嘢啦。咁樓上呢都有賣衫嘅地方啦。之後我哋都去咗超市睇下有冇啲係食物類嘅手信可以買到。知道係有唔同嘅果乾啦，乾果例如係腰果嗰啲呢，喺越南都係比較出名嘅。當然仲有唔少得嘅就係越南嘅咖啡啦。咁我自己都買咗一盒即沖嘅椰子咖啡返香港。喺機場食埋最後一餐嘅越南粉晚餐之後呢，咁我哋都上機返香港啦。今次對於我自己嚟講呢，都係一個好好嘅新體驗。首先就係我之前係未去過越南㗎啦，而燕港一直都係一個我好想去嘅地方。第二就係今次都係第一次呢，係我放工之後孭住個背囊，唔記行李就咁上機嘅一個快閃之旅。而今次呢個旅程好好嘅地方呢，就係既可以好放鬆咁樣嘆啦，亦都可以去到燕港一啲好地標性嘅地方，可以睇到風景，影到靚相。仲要最後呢都買到少少嘅手信，而且燕港呢度嘅物價並唔高，咁所以我覺得總括嚟講呢，燕港都係一個性價比幾唔錯嘅旅行地方。最後俾大家睇下一啲我買嘅手信啦，例如我喺會安買嘅耳環，仲有頭先所講呢喺樂天買嘅腰果同埋咖啡。呢個係一條條嘅即沖咖啡嚟嘅，呢個椰子咖啡呢係帶有椰子味。相對地呢個咖啡味就唔會話太重，咁所以對於一啲呢唔係成日飲開咖啡嘅人嚟講呢，都好容易入口。至於呢個杯麵呢，就係一個蝦味嘅泰式冬陰功杯麵。個湯嘅蝦味呢都幾濃郁。淥熟咗之後呢，再加埋呢個汁呢，就會多少少嗰種泰式冬陰功酸酸辣辣嘅味。以杯麵嚟講呢，其實我覺得個味道都幾唔錯。最後就係多謝大家睇咗我呢個呢 chill 得嚟，但係性價比又幾高嘅快閃之旅啦。